即係 suppose 就係可能喺出面嘅中學傳統嘅中學就打開本書咁樣個老師照讀就算啦。但我見到呢一部嘅 Meta 係真係當呢度好似係一個特別啲嘅地方，唔淨止係工作啦，都會諗下自己嘅工作帶俾自己一啲咩嘅意義啦。OK，呢條友真係癲㗎，即係我就係有呢個印象，但我尊重佢嘅，即係佢俾佢我都唔想咁樣拆穿佢個形象，咁我就唔講發生咩事。但係總之佢就係第一次面試嘅時候，已經有一種我覺得哇，條友係咪 short 㗎？佢真係好癲喎！大家好，我係 Ethan。今年係我第3年喺創意書院度做啦。我平時係教初中嘅 IH 同埋教高中嘅公民與社會發展科。咁我係一個咩人咧？我係一個咩人咧？你一個正直善良，我係一個正直善良、幽默風趣、英俊瀟灑嘅人。點樣認識書院？當初我係因為我表妹咧係喺呢度讀緊中4嘅，咁我嗰陣時仲讀緊大學啦。但係喺嗰陣時我就有幫佢補習啦，咁樣係啦。笑死我係幫佢補數學嘅，但係就即係我都就嚟畢業啦，咁樣跟住佢就同我講話咦，其實我間學校係一個咁嘅地方。我本身從來冇諗住要做教人嘅嘢嘅，比較驚啦，同埋覺得責任重大。但係佢又講話呢度個環境同氣氛係有啲唔同。我就自己做一啲 research 啊，望下，咦，幾特別咁樣啦。跟住於是咧就試下咯，咁樣跟住就報咗求職信咁樣，係。我哋成日攞翻出嚟講咧，就係佢當其時係一個好認真嘅嚟面試嘅人啦。咁咧佢嘅認真程度咧就係佢帶咗一本自己嘅 sketchbook 嚟嘅。咁咧就其實都唔止我嘅，咁同場仲有另一啲同事一齊 interview 啦。咁咧頭半段咧就唔算特別好突出嘅應該話。咁但係咧去到都唔係一開頭，去到半路，跟住突然間即係我哋問佢介紹下自己啦，講多啲啦咁樣啦。佢咧就拎咗一個畫架出嚟，嗰啲木牌，即係你而家喺圖書館見到啦，嚟擺書晾書嗰啲咧，就攞咗個畫架啦，跟住就擺咗自己嗰個畫布就上去介紹。跟住咧講到，跟住我哋問下仲有咩想介紹下自己啊？跟住就話咦，我咪可以介紹下自己畫嗰啲畫啊咁樣啦。跟住話梗係好啦，聽下你講。佢突然間企咗起身。就可以攞起自己嗰本畫簿咧，就開始逐幅畫喺度介紹俾我哋睇，即係佢畫嗰啲嘅畫係啲咩嚟啊咁樣啦。咁咧，即係就唔應該唔止我嘅，即係我估同場有另外2位 mentor 啦，但係佢哋又會講我會講啦，但係佢哋唔講咗咩。但係總之我哋就覺得我哋就係要呢啲黐線佬啦，係啊，即係雖然佢好緊張，但係我哋知道佢我。係佢黐線，我覺得嗰種黐線應該話咧係一種既願意分享下自己啦，亦都有少少如果用即係咁樣描述未必最準確啊，但係我覺得叫做哇都有啲膽識喎，即係咁樣佢突然間拉開咗張凳，企咗個人喺度，好似好認真，突然間要介紹自己嘅畫咁樣，係啦。咁呢個係我自己即係 so call 第一次認識佢啦，同埋第一個好深印象嘅畫面咁樣咯。因為 Even 嚟 interview 嘅時候咧，我係其中一個見佢嘅同事嚟嘅。跟住咧，佢個樣望落去好似好少嘢講啦，好怕醜啦，好似好寡言啦，好內斂咁樣啦。佢同埋都有啲斯文嘅樣啦。你點知佢第一秒做一樣好震撼嘅嘢？我嗰陣時係，我係覺得呢條友真係癲㗎。即係我就係有呢個印象，但我尊重佢嘅，即係佢俾佢我都唔想咁樣拆穿佢個形象，咁我就唔講發生咩事。但係總之佢就係第一次面試嘅時候，已經有一種我覺得哇，條友係咪 short 㗎？佢真係好癲咁樣啦，即係咩都肯試喎咁樣。
咁嗰下我就呢個我嘅第一印象。咁所以我冇令到我之後同佢共事之後咧，佢任何覺得有啲奇怪嘅想像啊，或者有啲出格嘅行為啊表現咧，我都冇覺得有問題，因為嗰一次我已經喺面試嘅時候已經見咗第一下，咁所以我一直都知道咧，佢係有一啲好奇怪嘅想法啦，或者有一啲幾得意嘅諗法，會肯去試，係啦，同埋佢會好肯，即最係佢最有趣嘅地方係佢會肯試咯。空閒嘅時候會做啲咩咧？咁其實通常都係同其他 mentor 傾下偈啦。例如仲有Jimmy 會沖咖啡啦，會空閒嘅時候會飲下佢嘅咖啡啦，一齊感受下到底 Jimmy 咁認真學嘅嘢，其實可唔可以自己都明白到底咖啡係一個咩嘅一樣嘢咧？咁樣跟住可能會睇下書啦，依家比較會想睇下書啦，咩書都睇下咁樣啦。跟住冇㗎啦，空閒嘅時間主要都係睇下相關嘅學科嘅一啲書咁樣咯。喺書院嚟講啦當然喺書院嚟講啦。咁如果唔係就可能主要就會喺籃球場出現啦，周圍望下啲同學有冇喺邊啲角落出現咁樣。其實我都好中意咁樣嘅，即係我都會好中意喺籃球場同大家打下排球籃球咁樣咯，係啊。我覺得個對比都真係幾大嘅，即係我會覺得創意書院真係一個好神奇、好特別嘅地方。就係我仲記得我入嚟之前咧，其實我都真係唔係幾願意同人講嘢。咁但係so far 入到嚟，我好記得就係我第一日入嚟嘅時候，見到啲同學嗰啲即係好奇嘅眼神又或者我自己本身都膽粗粗咁樣好似覺得都要試下㗎啦，即係喂做得呢份工作，你本身都要嘗試去建立或者開始一個關係啦咁樣。咁又出奇地覺得哇，呢度嘅人咧就真係唔係礙於你係乜水又或者你係老師，所以要對你言聽計從咁樣，或者同你講嘢，而係佢哋好似真係當你係一個好願意同佢講嘢嘅一個人，咁咪聽下你講嘢，而我都想講下俾你聽咁樣嘅一個咁樣嘅關係啦。咁所以我就會覺得佢係令到我更加願意去分享同表達嘅，係啦。咁即係我曾經有試過做嗰啲咩 MBTI 啦，咁以前嗰啲就係永遠就係 INFP 咁樣，有試過有一排係變咗 ENFP 嘅喎，即係我覺得呢個轉變係有趣咁，但係依家變翻原本嗰個啦都，咁但係佢令到我其實係意識到自己冇自己想像中咁抗拒咯，係。我覺得咧，書院係一個好有趣嘅地方，就係書院嘅 mentor 咧，似乎佢哋嘅生活咧係已經真係完全包含咗書院呢個地方，即係咧，好似大部分人睇呢度咧都唔係一個工作咁樣咁當然會有一啲即係叫恆常嘅工作係需要完成啦，即係例如我估出面都會有啦，即係開會改功課諸如此類咁樣，呢啲都會有面對。但係咧，大家點樣睇嘅地方係真係好似就係話我有一啲嘢想喺呢一度試 ，OK 個對象可能係如果咁樣嘅話，同學會唔會都中意上學習咧，或者中意咗呢一科咧咁樣？有好多橋咧係即係 suppose 就係可能喺出面嘅中學，傳統嘅中學就係打開本書咁樣個老師照讀就算啦。但我見到呢一度嘅 mentor 係真係當呢度好似係一個特別啲嘅地方，
唔淨止係工作啦，都會諗下自己嘅工作帶俾自己一啲咩嘅意義啦。OK，咁下一步變相就會係咩咧？我見到好多就係mentor 咧係都好黐線，即係星期六日咧係經常都會翻嚟啦。咁未必係做嘢嘅，未必單純為咗做嘢啦，可能係都會即係有啲活動可能會搞啊，又或者去幫手去同同學去做額外嘅一啲活動啊，或者係課下星期做一啲準備啊。包括我自己都慢慢被影響在內，就係覺得其實翻工又好似唔係真係好完全翻緊工，咁但係又好似唔係真係玩啦，好似大家真係摸索或者追求緊喺呢度可以同同學一齊經歷到一啲乜嘢我哋未試過，又或者想一齊試下嘅嘢咧咁樣。咁所以我會覺得係基本上我發親夢咧，我都會個主題咧有80%時間都係圍繞住書院嘅人啦，或者書院嘅事啦。有啲人會話可能呢啲係哇，你已經係一個工作狂啦。我又冇咁睇，即係我會覺得係大家係真係想叫進步多啲，令到自己可以令到同學都有所得着嘅時候，我覺得呢一種開引號工作狂嘅稱呼咧，其實我都幾自豪或者幾想繼續係咁，係。其實我有好多目標嘅，咁但係有一啲叫夢想啦，有啲目標，咁可能目標係本身諗住睇下可唔可以今年試下出到自己一隻碟啦，自己嘅創作啦。咁但係我好多學樂器其實都冇話想 target 要點樣嘅，其實都係自己開心咯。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好多嘢都係咁，就係你學得多，你勁啲，其實你先會再玩得開心啲咯。咁先有更多可能性。咁所以係咯，我會想自己學習多啲。咁短期嘅目標可能係想今年有一啲自己嘅創作係可以面世到。Evan，去到最後啦，我想問下你有啲咩想同書院嘅學生講啊？你哋真係一班令人又愛又恨嘅人類啊！完。以下呢個未必係一個真嘅笑話，呢個係一個真人真事，但係好反映到佢有嘅趣味。你知唔知曾經麥先生叫咩名？佢以前叫 Stephen， 但係佢而家叫佢 Evan， 因為佢發現有太多個 Stephen， 冇人知佢係邊個，所以佢唔想要咁多個 S， 佢剁咗個 S， 自此一佢就變咗做 Evan。